呢個就係 Force 嘅裝備啦，即係空戰啦。咁呢一隻又係咩咧？呢一隻都係 Impulse 嚟嘅，都係其中一個裝備啦。但係呢次係劍嘅裝備啊。有運輸盒啦，咁而家開箱嘞喎，嚟啦！都係 complex 嘅，即係 special 2啦。正如所講，就係劍裝備啦。正面就咁嘅。而家準備咧，就介紹下啦。咁呢個係一個 pose 啦，呢個係一個另一個嘅 pose 啦。嗱，劍裝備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咁呢啲就講述下佢嘅金屬嘅成分啦。呢個係港雲嚟嘅。咁啊，攞咗開埋箱。1把刀、2把刀、3把刀、4把刀、回力刀、背脊嗰1把刀，呢啲腳座啦，腳架、鐳射槍啦，咁一樣有個盾嘅，咁應該就拆出嚟整個背包嘅，係啦，唔記得攞埋個說明書。因為佢用咗劍嘅裝備啦，咁所以個顏色咧就唔同嘅，但係咧就係一樣嘅。個盔甲有冇 QC 咧？應該就冇嘅。睇埋個說明書啦，都係4張啦，咁斬開就8頁啦。陣間再咁樣啦，分佈變咗2隻啦。remix 咗嘅，酸近酸歐啦，成隻嘢歪晒，錄緊㗎嘛，跟住幫我拍埋照啊！1件2件脈衝 Special 2，咁就搞掂啦。